愛嘅時候，對方有啲咩身體嘅特徵，你係覺得哇正啊？腳長加分嘅，黑森林就不了。主動大隻咯，覺得佢 sexy 啲。我會揀 pat pat。會講塊面，好睇人哋嘅表情啊。Hello， 我係佩兒啊，又嚟到呢個街訪環節啦。今日咧就會出動問各位男生女生啦，覺得異性最性感嘅身體特徵啊，或者部位係啲乜嘢？而我自己咧就覺得我真係好膚淺，六嚿腹肌好性感。咁我都會問下大家，親密關係之中咧有冇一啲性喜好啊？窺探下大家比較火辣之密嘅話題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即刻去問下人啦。Go！異性嘅身體特徵，邊一部分會令你覺得好性感？眼咯，細細地咯，周杰倫咁樣，周興哲咁樣。哦，中意周興哲，我聽過最真的樣子。對眼最性感咯，眼係靈魂之窗嚟，好有內涵啊！點樣嘅眼睛係性感㗎？明星但劉明星唔係對眼最性感喎，都係對嘢。大隻好有安全感。胸肌啦、膊頭啦，咁樣嘅 size 會有負擔。腳啊、波啊呢啲咯，我話對眼靚你都唔信㗎啦。頭先好多人答對眼。眼係靈魂之窗，好有內涵。冇可能嘅，假嘅，大家都係睇對波嘅啫。街頭拆散情侶，對方身體邊一個特徵係最性感？手臂咯，因為佢做 gym。大髀咯，講真，即係男人係咁樣。睇到啦，睇到啦。吸引嘅，吸引。當初係咪因為呢樣嘢而追佢啊？唔係嘅，一開始包得好實㗎。好攬咯，因為好大，所以燒死啦我。隻腳咯，夠長啊。係啊，夠長。青筋咯，佢係有紋身加青筋咧，但係佢依家唔算啦，佢有陣時舉完眼嚟再更加爆。但係你係好瘦削個身材，有衫遮住咗重要嘅嘢啫，唔可以外露㗎嘛呢啲。幾嚿骨同埋腳癖啊！我冇喎。有咯，燒死啦我。異性咧有啲乜嘢身體嘅特徵你係扣分？肌肉嘅。有啲男仔咧就係留尾指過嚟撩鼻屎，唔 OK 啊。可能棚牙爆出嚟咁樣試嘅時候，可能啲牙唔乾淨，比較黃，可能會扣分。太瘦都唔好睇啊！依家咧好興嗰啲咩 Y2K 嘅男人，你個紙板咁唔得咯。冇170都唔得啦，我覺得。咁高要求啊！而家香港好低要求已經。我唔中意好細嘅眼。我唔中意太瘦嘅，健康啲咯。太瘦咯，係啊。中意我即刻望。 sorry 冇心嘅。太肥咯，200磅。健康係咪？係啦，後少少分。骨感你接受到？係冇胸咧，A 級。都我分得出佢係前面定後邊就 OK 嘅啦。以下節目部分內容可能令人情緒不安，並涉及成人情節，敬請家長留意。做愛嘅時候，對方有啲咩身體嘅特徵，你係覺得哇正啊？腳長加分嘅，唔知喎，唔係喂。主動啲咯，同埋都係大隻咯。係咪因為大力啲啊？純粹係個 feel 咧會好啲咯。我覺得佢 sexy 啲。腳毛少啲啊，睇落去會乾淨企理啲。我會揀 pat pat，我覺得幾 attractive。會講塊面，好睇人哋嘅表情啊。進行期間啦，有冇有啲因為身體引致嘅尷尬事情？佢有鬚咯，男仔會吉咯，唔中意有嘢黐住我個面咁樣，唔舒服咯。對毛冇乜好感啦。盡量唔好咁多咯，有 OK 嘅，但係黑森林就不了。唔一定要白虎嘅，但係冇咁多咯。你接唔接受到白虎啊？接受到啊。有啲男仔係接受唔到嘅，即係會覺得好似小朋友。我又唔覺喎，但係好過漆黑一片咯。如果佢下面好多毛嘅話咧，我會介意㗎。我自己有睇開嘅，因為唔好太多啊！如果真係太厚嘅，我覺得係有種視覺衝擊唔係幾好咯。睇下喺手手腳腳上面喺邊度啦，全身都好多。接受唔到。應該可以減少啲摩擦嘅我諗。我聽啲 friend 講啦，就唔係我自己嘅，佢哋完咗之後沖完涼翻返張床度啦，見到一床都係毛啦。如果我係佢，我會覺得好尷尬。而家女仔好多都選擇脱比基尼呢啲位啦，你接受到佢脱嘅？如果佢想嘅，我又唔會阻止佢嘅。會想脱呢啲部位㗎。我有諗過着泳衣都方便，着比基尼咪一夏天嚟㗎嘛，出船 P 啊嘛，咁你都要注意下嘅。你唔覺得係害羞嘅事嚟？唔害羞啊，呢樣嘢好正常啫，根據自己舒服嘅啫。好正常啊，着比基尼靚啲咯。都有諗過嘅。但係點解冇行動嘅？好啦，我哋呢一個係 Miss Way 脱毛療程嘅贊助啦，佢4900蚊可以脱比基尼手腳，你知出邊市面上係5位數字㗎嘛？係啊，係好貴。佢真係有一個俾我嘅優惠4900蚊，你可以試下咯。如果想避免呢啲因為毛髮引致嘅尷尬問題咧，其實都可以選擇脱毛㗎。而我咧就選擇咗 Miss Bright 嘅脱毛服務，今日就嚟體驗下佢哋嘅出文啦。好 ，Let's go！好靚啊呢度，青草地綠草原，佢有種清新嘅感覺啊！我帶你入去。好啊好啊，唔該你。唔該你，唔該你。有 Dyson，佢有埋 Dyson 風筒，你可以俾你做完出文之後整翻自己嘅儀容。入到房咧有花茶，好 sweet 咯。佢個花茶都幾得意嘅喎，超多花，超足料。
佢哋嘅環境係好舒服嘅。都有個 shower room 嘅，俾你咧脱完毛之後沖涼，酒店級嘅享受。跟住我已經換咗佢哋提供嘅衫咧，準備等治療師入嚟幫我脱毛啦。Miss Grace 使用嘅無痛脱毛接觸冷卻頭，令到毛囊被激光治療嘅部位咧產生高熱量，而咧我哋嘅皮膚咧亦都唔會受到損傷，仲可以準確破壞毛囊嘅結構，達到無痛脱毛嘅效果啊！而呢部機咧可以輸出3個波段，3重追擊，分別有755、808、1064 nm 啊！咁我哋就可以針對唔同層面嘅皮膚咧進行呢一個脱毛啦。幫你食 underarm 啦、腳啦同埋 bikini 嘅，代表翻 Miss Grace 之前啊，翻嚟洗手嘅時候會向最優越服務同埋最安全嘅療程嘅。其實我之前都有做脱毛嘅 treatment 啦，但係佢係脱唔清，仲有10幾條嘅小毛毛喺我 underarm 嗰度，好先進啊！佢係用電動嘅剃毛，我覺得佢哋都幾困擾喎，呢10幾條毛毛。喺呢度做脱毛真係好舒服㗎，真係會忍唔住想瞓覺。呢個治療師咧十分之溫柔，想娶佢翻屋企，應該聽唔到。做完呢個脱毛啦，我覺得真係好舒服啊！呢度嘅環境咧好有酒店嘅感覺咯，而且咧做嘅過程咧係咁問你舒唔舒服啊？頭先都不知不覺瞓着咗。脱毛咧係一個長時間抗爭嚟㗎，因為我哋毛髮嘅生長期咧分咗3個週期，生長期啦、靜止期啦、衰退期。激光脱毛嘅激光咧對毛髮嘅生長期咧係最有效嘅，所以我哋要喺生長期嗰陣時就做激光脱毛。呢個脱毛嘅療程咧做6至9次咧可以脱晒90%嘅毛毛㗎啦。咁我都希望之後就可以清除到我呢啲頑固嘅毛毛啦。咁大家都可以密切留意啊，我都會同大家 follow up 㗎。大家都可以透過我 IG 咧去了解一下脱毛嘅過程。大家都係成年人啦，有呢啲性生活咧，其實都好正常嘅。因為毛髮啊或者身體嘅部位引起一啲尷尬事，都可以通過脱毛咧去改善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都可以去我 info bar 嗰度睇翻詳情。咁我都有我嘅專屬優惠送俾大家。我嘅優惠咧就係無論做 bikini 位啊、手啊、腳啊脱毛療程咧，只需要4900蚊咋。我都知道我嘅觀眾朋友仔咧，好多都係屬於啱啱畢業啊或者啱啱出嚟做嘢嘅年輕一族啦，非常之適合大家嘅。趁後生處理好呢啲毛髮嘅問題就最好啦。成年台啦，而家轉咗成人啦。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嘅分享啦，中意咧記得 like 同埋 share， 仲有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， follow 我 IG 啦。好啦，想我拍啲乜嘢都留言話俾我聽。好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Miss Grace 咧，佢哋都會有永久保養嘅服務啊！點解永久保養係咁重要呢？因為作為我哋女仔啊，我哋喺懷胎啊同埋生完 BB 都會有機會因為荷爾蒙嘅變化咧而令到毛髮再生長嘅。咁如果有咗永久保養之後咧，就算毛髮再生翻咧都唔使怕啦，就可以再脱過啦。而且咧 Miss Grace 咧都會有專業嘅治療師、專業嘅團隊咧留意住你毛髮生長週期嘅情況咧，確保非常之有效率、有保障地咧去為你進行呢一個脱毛療程啊。雖然咧佢哋嘅 booking 咧都係好 full 啊，但係咧每一次咧佢哋都會幫你安排好下一次嘅預約咧，而且咧仲會悉心提示你下一次幾時嚟啊，咁令到你就算喺百忙之中咧都能夠準時嚟到做呢個脱毛啊。無論男仔觀眾定女仔觀眾，如果咧想預約佢哋嘅脱毛療程咧，都可以同樣喺我 info bar 嗰度揾到佢哋嘅 WhatsApp 嘅 direct link 啊，咁你就可以直接 contact 佢哋約療程。